咁啊，新嘅一年又到啦，咁咧希望大家身體健康，想嗰樣得嗰樣。恭喜發財！兔年咧就跳跳脱脱，希望大家萬事如意啦！祝大家兔年行好運，可以吐出心底話。劉浩龍恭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新年進步，身體健康，大展宏圖啦！有情人終成眷屬，結咗婚嘅朋友快啲生翻個開心嘅兔 BB。身體健康，長命百歲。年年歡樂歡樂，年年食極都唔肥啦，但係自己有得食啦。我想介紹下我今年第一張寫嘅揮春，係咁睇嘅個揮春，我是一隻兔。哇哇哇！祝大家兔年行好運，生意興隆，財源廣進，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，一本萬利，想嗰樣得嗰樣，家庭幸福啦，身體健康啦，同埋世界和平。耶耶，係啦，咁啊希望大家就新年快樂啦，係咪先？余文樂你話啦，佢都話係啊。點啊？拜拜！祝大家夢想成真咯，同埋夢想成真，新年行好運，耶耶耶！